飲飲水啊！似啊，跟葡京學葡京啊？邊個講啊？嚇？嚇？我講？我講啊？我講乜嘢啊？呢度嗰度係舊葡京，呢度係新葡京。邊個同我同你講啊？校車。幾時講係邊個學校講啊？星期琴日遲到嗰個。啊？琴日嗰個遲到，星期天係咪有人遲到嘅？嗰個人。今日要遲到？请紧握扶手，请勿关门，请紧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紧握扶手，请勿关门，请紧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我去抗議啊！竟然我對下一站水坑尾天神巷 ，Prossimo pedágio Urca Projeto do Santo。下一站水坑尾天神巷 ，Next stop is Urca Projeto do Santo。
先車放翻嚟，主要俾警察提早截咗，有佢啲部門帶手機揸車上岸，係過啲工作。我你放先買一對啦。我今日有啊，買到啦算啦。我哋啲人喎，等啦，如果又唔係你公司，睇下你啦。放呀，放咩嘢？涉及過失過界工作嘅報告，最高可被罰款2萬元，並廢止票用內地票證許可，以及惡劣公司指許可條件，以僱員最高可被罰款100萬元。而家坐緊車去水坑尾。你哋嗰度咧最大型嗰隻保溫瓶啊，即係保溫杯啊，係咪保溫壺應該攞幾錢大約？知唔知邊啲啊？你約我都知少少價錢㗎嘛。唔係保溫杯，係保溫瓶應該攞。嗰個咧，點講？有少少流嗰個保溫瓶。你嗰個係裝飯嘅喎，佢都講裝水喎。请掌握扶手。Seguro segundo。请紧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掌握扶手。Seguro segundo。請緊握。下一站，盧連日公園。Próximo paragem, Jardim do Urubu。下一站，卢连若公园。Next stop is Lolinia Garden。裝水啊！我個股唔知係咪喺你度買嘅啦，好多年前，即係喺舊嗰間啊，而家咧零實個蓋嘅漏水嘅，不過又好耐熱喎啲水喎，咁多年個漏水點解嘅？
日阿婆喺嗰度買咗嘔電啊！呢個又話幾多十，呢個又話幾多十。